哇！漁農山又新推一間直接可以拎包入住嘅樓，98方，只賣70幾萬，而且咧係3房2衛哦。咁我哋依家就喺佢客廳呢個位置，可以出嚟陽台睇下。佢呢間咧就唔係高層哦，係屬於一個低樓層，但係景觀嘅話都唔差嘅，係望到我哋明泉高一期嘅別墅景，都係算比較開揚嘅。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嘅一個大廳啦，餐客廳係一體嘅，咁業主啦家私呢啲咧，我完全贈送俾你嘅。咁呢邊咧就係一個入戶門個位置，佢係整到一個細鞋櫃嘅哦。再過嚟就係我哋嘅一個廚房啦。咁你睇下我哋呢個廚房都係比較大 L 型嘅一個廚房哦。加埋咧我哋呢個生活陽台咧，佢係封咗窗嘅，全新冇住過嘅哦。呢個生活陽台後期擺放洗衣機啊，同埋雜物喺嗰邊咧都會比較好嘅。咁我哋咧再入嚟休息區呢邊睇下，咁每間房嘅空間嘅話都唔細嘅，而且咧每間房都有送一個飄窗俾你嘅。再過嚟咧就係一個公共洗手間，佢係有整乾濕分離啦，同埋智能馬桶嘅。哇！你睇我哋第二間客房擺翻1.8米嘅大床，都完全冇問題哦。最後咧，你睇下主人房一個空間，佢都係一個大間嘅套間，成個主人房咧就有成18個平方啦，同埋呢個七字形嘅飄窗都係送俾你嘅。咁呢個戶型咧，我哋就已經體驗啦。業主依家放售嘅價錢咧係76.8萬，全新未住過嘅。咁呢個小區咧就係漁農山金色果嶺嘅。咁如果你都對呢個單位有興趣，想了解咁多咧，就可以聯絡我過嚟睇樓啦。咁依家首期嘅話10萬蚊就 OK 啦。咁因為小林公司咧就喺漁農山星耀一期樓下嘅，想揾漁農山嘅房源就記得揾我啦。